535喎，佢另一班係535喎。上車錄影中。哦，總站上幾個？總站上3個。總站唔知有冇上3個。冇得我講。終於包得我影響。我呢架車好準時咁喺晚上12:40由尖沙咀東站開出。首先我哋呢度就尖沙咀右轉出翻去呢個梳士巴利道啦。係咪咁啊？跟住我哋就喺前面咧左轉進入呢一個。歡迎乘搭城巴916 X 號線，經小點線素質進出康城，前往將軍澳公寓村。祝旅途愉快。佢意思你要唔要 N7 嘅咯？你要唔要 N7 嘅咯？喂唔係啊，前嗰個 N796嚟嘅黐線，佢係講緊科學館短途開啊。N796係呢度開㗎，佢喺科學館。唔係啊，佢喺科學館有呢一個短途啊，科學館開嘅短途啊。7X 快啦，對面睇下先，對面。喂，我識到人有識人啊，我一望過去有啲人望過嚟咗前面。你話咧？796X 點行我會點去咧？咁唔好記得啦。永安廣場。唔知道張公啊？唔知得唔得喎？另一邊行快咯。之後個0130打開已經冇車喎，到個0130已經冇車喎，112行 S 咯，112S 咯。因為太少人知啦呢個。我屋企人唔嚟，總之報備咗最緊要。咁好多都唔俾嘅，因為我18啊嘛，但係都係7。笑咩？唔係有關事咩？下一站紅磡南道 Next stop Downtown Stop， 下一站東華南道。係啊，跟住合併啦已經笑死。
公司我知。我知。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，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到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我而家唔緊要，我真係唔明。我想講而家呢架車一個人坐得我坐到影係幾？如果唔係就冇人影喎。係咯，去數對面嗰架。唔係啊，咁講，知唔知點？我想講咩？唔係啊，對面好多人嘅就係對面好多人，對面應該十幾廿個。對面796，即係去尖沙咀東方，應該係因為尖沙咀有尾車，有黑車翻自己屋企啩，所以啲人喺晒嗰度。但係你將軍冇啊嘛，你1點半之後架小巴其實唔派車嘅，即係佢話就話派啫，但係你都冇人搭嘅時候，其實好少人派咧，行翻出去算。796X 嘅尾做呢度嘅尾車，咩最尾冇個走咯？冇啊，唔知啊。私走應該就係私走，我諗應該就私走，因為我見佢好似都冇。康城站搭 N796，如果圈佢再搭下條 N 車。唔係啊，我總之我搭796X頭班車一陣再搭頭班先再翻屋企。係啊，翻落去。係啊，我屋企人 lock，唔係啊，我屋企人 lock 咗門嘅，佢只有7點幾先翻。唔係應該咁講 lock 係，我梗係知啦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我食啊嘛， For 佢 your 真係 own 落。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鎖門就基本嘅，lock 就冇乜分別。唔會啊！而家落雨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而家落雨唔知發得未。290X， 我搭過290X 荃灣西站去安泰邨第7個字去到。知啊，法國嗰邊而家係12點49分。
住㗎。我個師傅都唔開得快，因為而家呢個時間都係夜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話而家落雨唔可以揸得太快。我哋啊，又唔係真係落，唔係5:25，5:25，唔係你而家係點講？又唔係落雨，但係好跣個地下，因為我啱啱多少少落雨。但係啱啱過。呢個咁尷尬。下一站北港站 Next stop Boston Street，下一站北虎街。正常表達速度其實你實論咁係一定係嘅。到我8月3號落得，即係67A 尾班。同一個地方，將軍澳入境事務總署，將軍澳入境事務總署同你一樣。咩啊？我搭290X 一程到7個半啫嘛。係啊，行翻前面，跟住過馬路再行翻後面。將軍澳中心落車，跟住290X 收聲。我上次先去完，我24號生日同上1正日先去完嘅話。下一站江西街 Next stop Jiangxi Street，下一站江西街。轉入去邊度？轉入新樓街哇！真係呢個我知。除非經欣榮咯，除
除非係經陰榮咯，我食咩三 C 咩三 C 啊、七波嗰啲咪太咁七波唔係咩？唔係啱啊，七波喎。七波已經紅點咩？我記得佢當我講，我真係記成嗰個腦。有啲咩特別？我真係有服。我覺得有服。你講到咁一定好有服。佢係讀出嚟，佢係讀出嚟。聽下先，聽聽先。啊！羽毛海咩？佢講粗口，佢粗口。喂，搞唔掂，比亞迪嗰架就難過先。BB 嗰架就核突得咯，好啊！即係配色喎，我寧願全綠色。我唔係講笑，我寧願全綠色都唔想要隻。穿羊葵
New City Air5 丰田贸易大樓。油站，油站咯，我3間油站。24分鐘，唔係呢個時間標準。
咗佢咯。麵粉廠到咗麵粉廠，你半個鐘麵粉廠都唔使，半個鐘唔使麵粉廠。準備上車啫，麵粉廠望下，差唔多。碼頭，觀塘碼頭。員工接送車0015開場。員工接送車001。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，请紧握扶手，确保安全。半個鐘邊
隧道啦，出咗隧道啦。
stage. 下一站建民村。咩啊？唔換啊，做咩？10個咯，我唔喺下層。有人喺度上車喎，有人喺尚德上車，有人喺 TKO Sport 上車，康城唔估得康城。TVB 佢哋識咩啊？可唔可以遲啲加 CC 兩粒字嘛？我落去睇下仲有幾多人，實冇人。4個係我嘅錯。下一站寶蓮花園觀眾
咩快樂番薯仲開緊㗎？呢個快樂番薯仲開緊嘅，可唔可以唔好開快樂番薯？下一站波道書院永寧里。如果面下一站波道書院聽歡迎站。咁奇怪嗰度咩字線街？前一行駛咗47分鐘左右。TVB 度我哋講呢個點解無線電視啊叫做無線集團，寫無線集團 TVB 咯，無線都好睇啲。佢呢度旁來，佢同個旁字 P 字頭旁來咯。咁多年都讀錯，咁多年都讀咗蓬萊路，開蓬巴士，係開蓬巴士，車 Karen 係啱嘅，果然係港大畢業，果然真係港大畢業呢樣嘢啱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將軍澳工業村，之後依架車得翻5個人，其中一個乘客就係我。邵氏啊，康城站啊，係啊，康城站跟住一出就已經係林寶大道轉左啦嘛。結果呢架終極尾班車得我一個由頭搭到尾，我真係其實我冇諗過係咁少人。其實我冇諗過嘅，我冇諗過，即係我冇諗過咁少，即係我冇諗過咁少人。我諗住可能多幾個，可能2、3個行氣咁樣，但係話人冇咁多。呢個我好意外咯。尖沙咀
咀東上車都得4個，唔知3個定4個。下一站經日出康城首都海濱公園。下一站，桂林市区康城首都海滨公園。有時會變咗。呢個站落晒，全車得返我一個。得返我一個應該就唔使停站。係，我都係搭到最尾。下一站8數據中心，日出康城永都。Nature Center, the Prestige, Willis Park. 下一站 New Plus 数据中心，日出康城永都。有啲眼瞓。真係搞唔掂喎！凌晨都要坐深成6鐘，真係好難想像，真係好難想像呢個日頭係日頭會唔會個零鐘都坐唔晒啊？黐線！我唔係講笑，真係我真係覺得日頭個零鐘都未必坐得晒。下一站杭州地鐵中心大學巴士站落。係嘛？就呢啲地方我未入過，我係未入過將軍澳工業村嘅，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。数據技術中心大勢山消防局。我係真唔係屌你，我梗係入過啦，而家咪我未入過工業村範圍咯，我話未入過將軍澳工業村啊，戇居啊！通常喺290X 嗰度回旋處嗰度轉翻去咧，跟住就走，唔會入到去夾入咯。邊落緊雨出面？出面係落緊雨。55分鐘啊，大佬錄咗，已經錄咗55分鐘啦。仲可以係邊種嘢？正常講呢啲時間應該就唔會有人入去嘅。的士都係吉車入嘅，黐線！的士都係吉車。你黐線嘅，因為點解會有的士入嚟啊？嗰一日。下一站先進地鐵捉實啲嘅，我先有啲驚。下一站西進制造業中心。架車有啲。
點你夾波路來拍街啊？TW802拍街啊！569拍街啊！將軍澳風雨村，我川兒啊！佢拍街啊！我見到啊！頂你嗰啲唔出隻拍街嘅。將軍澳風雨村唔係唔經村嗰邊呢架車，定係過咗村嗰邊啊？喂，冇到總站黐線，到總站啊！下一站 TVA。